大家好，ST 咁今次就介紹 Tiny 名會員限定嘅殺神91裝甲車。個盒都變埋藍色，呢隻藍幾正 ，BB 藍，天空藍。有埋個架，大家睇唔到個編號，但係真係有嘅。佢有印埋個編號先裝嘢嘅。今次呢架嘢又一嚿硬膠算數喎，唔會分軟膠喎，唔會有軟膠狀態。佢都唔知幾時整硬膠碌，幾時整軟膠碌。今次呢架我會想要軟膠碌多啲，行起上嚟真係好嘈呢架，好嘈，頂唔順。玩呢啲護欄，車牌 AM6991，而家加完個平台即刻好笨重咁，幾有趣。啲人企完上去做咩啊？喺上面射催淚彈啫，應該係啫，冇乜其他用途啦。全藍色咁就咁警察有個 logo 咁咯。架車外貌真係唔係好形容到咧，睇完就算。係啊，真係。好彩我冇嘈呢個，真係好嘈呢架嘢，覺得好空心啊架嘢入面應該，如果係冇理由咁嘈。都係橡膠車胎整嘅，佢呢整到咁嘅紋咧，真係唔嘈都唔嘈就奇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呢架殺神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就 like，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